Hello，我想問張曉陽老師，我係1A 班林柏希，多謝你教我哋上堂，拜拜。各位老師，我係 Mabel 啊，新仔嘅媽咪。我呢好感謝你哋呢4年嚟呢對我個照顧啦，同埋教咗我好多嘢啦。咁我喺呢間學校好開心啦，同我小朋友都我愛你哋所有每一位老師啊，拜拜。親愛嘅黃詠華老師，我係5D 班嘅譚俊源，多謝你教我中文，令我學到好多知識詞語，多謝你。Hello, Mr. Raria, I am 5D the Lisa. Thank you your teaching. I love you. 拜拜。我係郭鳳婷老師，我係3C 班歐圖，多謝你平時教導我。拜拜。多謝陳老師、陳主任照顧林長軒啦。希望佢可以聽老師話，你可以教導到佢多啲。係啦，多謝啦，多謝陳老師。多謝陳老師。親愛嘅譚慧芬老師，我係6D 班蘇慧晴，我多謝你教我好多唔同嘅知識，同埋有陣時你都會教我哋點樣辨別是非啊，對啱定錯，好多謝你啊！親愛的黃詠華老師，我係5A 梁卓賢，多謝你教導我們。早晨啊，我係3A 班嘅林俊謙同埋5A 班嘅林俊傑家長，我想喺度咧多謝學校所有教師啦，對我啲仔女嘅關懷同埋照顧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Hello， 麥老師，我係6D 班周思晴。早晨。多謝你教我腳不田徑，身體健康，拜拜。親愛的張老師，我是3A 班關心月，多謝你教導我常識，拜拜，張老師。Hello， 我想揾陳嘉嘉老師，我係2A 班嘅張嘉齊。多謝你照顧我，拜拜。你好啊，譚老師，我係6C 班嘅黃仲英家長，我非常感謝你對黃仲英嘅照顧啊，同埋佢教學方面啊，同埋佢嘅自律啊，非常感謝你，你辛苦啦，多謝，拜拜。Hello， 我係陳君樂老師。係5A 班嘅班主任，多謝你的教導。我想問5D 班黃詠華老師，多謝你。我係5D 班江少雲，多謝你一直悉心嘅教導。你好，我想揾5B 班嘅陳美玲老師，我係5B 班12號謝偉林，我好多謝佢咧，好用心咁樣教我英文功課。都係5蚊嘅咋，一次。多謝，拜拜。Hello， 我係揾通彩晶老師，我是5C 班石嘉琪，多謝你幫助我通過很多困難的事情。拜拜。親愛嘅陳美玲老師，我係5B 班幹子豪，多謝你教我同埋做我班主任。你好啊，黃老師，我係5D 班羅國軒嘅家長啊，辛苦晒你啊。
我都知我小朋友比較曳嘅，係啊，不過咧都係多謝你咁細心咁照顧佢。多謝我老師，多謝我老師，冇咩。Bye bye. Hey, Mr. Lee, my name is Victor, and I just want to say thank you for teaching a lot of English with me. It has been a pleasure to learn English with you. Alright. Bye. 我西班仲美寶老師，我係 A 班謝卓安，多謝你教我科學。親愛嘅黃永華老師，我係5D 班陳子俊，我想多謝你嘅細心同埋認真教導我。拜拜。我想揾鄧海華老師，我係11號謝楚飛，多謝你次次都教我音樂唱歌唱得好好。拜拜。Hello， 我想揾黃永娜老師，我多謝佢，悉心教導我，中文科，我係梅潔陽。拜拜。親愛嘅 Miss Varia，thank you for you teaching me English, and I have very happy because I have learned a lot of English about how to use present perfect tense. Thank you. My name is Ryan. Bye bye. Hello， 杜美寶老師，我係3B 60號，想多謝你耐心教導。郭老師，我係你嘅班謝浩象，多謝你教導我。你好啊，老師，我係6D 班許瑤芝家長啊，好多謝你呢2年對瑤芝嘅教導啦，體貼啦，照顧啦，好多謝老師們，多謝晒。你好，我揾陳明芬老師，我叫做張心如，我覺得你教我中文好好，多謝你教我，拜拜。譚老師，多謝你教我呢2年，你呢2年嚟咧，你辛苦晒，我哋班咧都好多謝你。郭老師你好啊，我係鄭曉仁，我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嘅教導。親愛的陳美玲老師，我是5B 班敖偉山，多謝你教我們英文。我想揾蔡寶儀老師，我係郭俊樂4B 班，我想多謝蔡老師用好多課餘時間嚟幫我教我朗讀。拜拜。我想揾張老師，我係李天樂，張老師辛苦啦。我想揾黃永華老師，我係5D 班岑希璇，多謝你嘅悉心教導我。我想要揾I am Sophia Lee. Thank you for teaching us in English lesson recently. Hello, Miss Wang. 我係艾莎，我係12號，多謝 Thank you。Hello， 譚偉芬老師，我想要同你講一啲嘢啊。我係賴燕成，多謝你呢1年教我中文啊！你咁努力教我中文，我都覺得我都覺得有啲進步啊！你辛苦啦，多謝晒。拜。Hello, Miss Chan， 多謝你嘅關懷同埋照顧。我1A 班鄺子悅，多謝張老師教我做功課。
之後我想揾郭偉瓊老師，我嘅可以多謝你教我做功課，拜拜。Hello，我想揾黃永華老師，係5D班嚟學習。多謝你悉心教導我，非常多謝你，拜拜。Hello，郭老師，我係方定文，多謝你用心教導我。我想問黃老師，我係4A班嚟知我，多謝你咁鍾意我，關心我咯，拜拜。